今日做一個醉豬手，呢個浸呢個豬手，而家拎啲豬手去洗乾淨佢，跟住出水，擺落個煲度煲腍佢就得噶啦。洗乾淨佢，跟住就可以出水拎去煲腍佢啦。擺落去煲腍佢就得噶啦。而家啲豬手啊煲完啦，而家咧就放好多血水噶嘛。咁啊放佢落去咧就沖水，沖乾淨佢為止。咁跟住就下一個步驟咧就去調味啦。而家就不斷放水去沖乾淨佢。嗱，啤水啤到現在咁咧就已經差唔多啦，啲水清㗎啦已經係。頭先好濁㗎嘛，而家就清㗎啦已經係。洗乾淨啦，嗰啲豬手就咁咧就加埋呢一支嘢落去，呢一支成支倒晒落去，唔使溝水噶啦。成支倒晒落去，跟住就包起佢，成支倒晒落去，咁咧就打個裂包起佢，跟住浸佢6個鐘至8個鐘咧，佢就完全入味噶啦，就係咁樣啊。綁實個膠袋口啦，咁啊兩邊浸佢幾個鐘，咁就得噶啦。反轉佢，又浸下，咁啊雪凍佢，聽日有得食。